究竟實際跟真係個程度係點咧？我成日驚我講嗰啲咧又太快，或者係成日驚我講嗰啲咧就太快啊，定係太慢啊，太淺啊，定太深？你哋又唔講嘢喎，咁你哋唔講嘢咧，我又唔知道你哋究竟係又睇唔到你個樣啦，好鬼衰啦！你哋又睇唔到你個樣啦，咁我就變咗咧就都唔知道你哋究竟係明啊定唔明？OK，好嚟啦，好試一試你先。請問你哋咧，初中嘅時候有冇老師教你哋咧用計數機去因式分解㗎？有冇啊？初中嘅時候 Form 2有冇老冇係咪啊？咁而家你攞計數機出嚟，然後陣間我會逐個問嘅，咁每個同學都要開咪答我嚇。咁我而家逐個問，你唔開咪，你喺 chat room 答我都得。好，而家攞部計數機出嚟。我哋最初中四第一課咧，要學識因式分解先，因為第一課咁唔係要你自己變個答案出嚟，撳計數機就得啦。好，嚟攞部計數機出嚟，然後開咗佢啦，跟住撳 FMLA 打0，跟住打1，撳呢個，跟住撳0，跟住撳1。我示範一次啊！你係咪望到我噶嘛？你哋除咗睇到畫面之後都望到我噶嘛？應該係咪？咁咧就先撳 formula，咁佢出咗咁樣嘅畫面嘅，望到我個畫面噶嘛？應該係咪？望唔到出聲？望到啊！好，唔該。跟住撳01，01咁樣，咁佢會出咗個 A 問號嘅 A 問號。咁 A 係乜嘢嚟嘅咧？就係第一個，望翻我 share 個畫面，呢度係咪寫住14啊？14嗰個就係 A 啦，第一題即係 A 嗰題，例2嘅 A 呢個位就係 A，負17咧就係 B，正5咧就係 C，A 你就要入14，跟住撳等於 EXE， 然後 B 咧你就撳負17。EXE， 然後佢會問你 A 問號、B 問號、C 問號噶嘛 ？C 問號你就撳5，跟住撳 EXE。OK， 全部同學請你喺屋企嗰度撳一撳。冇計數機嘅你都記住呢個撳法，最好有計數機啦。而家即刻去炒翻部計數機出嚟啦，因為我哋嚟緊呢一堂至到去搭9，我哋都係要撳計數機噶。OK。咁我都撳咗先啦，先撳14啦，跟住撳等於，跟住會問你 B 問號嘅，咁你就負17等於，跟住5等於，好啦，出咗一紮爛數嘅，好啦，逢係見到一紮爛數咧，你就撳 ABC， 即係變翻去做分數，撳 ABC， 咁佢出咗個答案咧，就係5/7咁樣嘅。即係5/7，第一個答案係5/7，再撳多次個等於，撳2次等於，總共要撳2次啊！sorry， 頭先撳完 C 等於之後就會出咗呢個啦，跟住撳爛數啦，就撳 ABC， 跟住咧再撳多次等於，佢會出咗0.5嘅，0.5都唔好用0.5，要用分數，即係你撳翻 ABC 或者你知道係1/2啦，即係出咗兩個答案，1/2。兩個答案，用第二隻色先。嗱，綠色，兩個答案。OK，咁呢個兩個答案唔係最後答案嚟嘅，
因為其實我哋撳機咧係幫我哋揾翻個因式分解嗰兩個數字出嚟啫。如果你喺初中嘅時候有印象，我哋做十字雙乘咪要逐個試嘅，試下頭嗰個究竟14係等於幾乘幾啊，跟住5係等於幾乘幾啊，咁樣我哋咪要逐個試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唔使你試，直接話到俾你聽咧，嗰個嘅嗰個嘅數字就係7同埋5啦，2同埋1咁樣嘅。好啦，而家個畫面我會 clear 咗佢先嘅，得唔得？7分之5同埋2分1啦，記住佢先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嘅答案就係5/7同埋1/2嘅，冇負數嘅，兩個都係5/7同埋1/2就係答案。好啦，咁而家咧係有個人掉咗線，想你加翻入去，喺等候區度。唔該晒。好，咁即係我收埋呢個先，跟住咧。跟住呢個係啦，好，好，唔該晒啊，好，繼續啦。咁咧，頭先撳機就撳咗呢兩個答案出嚟啦。咁你有冇印象？我哋初中嘅時候咧，中二嘅時候，我哋做十字雙乘咧，就先諗幾乘幾係14啊嘛。其實呢度就俾咗個答案你啦，7同埋2，即係7x同埋2x。然後後邊嘅答案咧，7就配翻5，但係你撳計數機出嚟係正咧，你就要寫翻-5。OK， 然後呢度2就配翻1，不過要寫-1。呢兩個就係答案噶啦，即係答案點寫啊？就係 7x 減5乘以 2x 減1。好，呢一 part 你到時唔使寫嘅，即係話你當你熟習咗嘅時候，撳完機出咗呢兩個答案出嚟，7分之5同埋2分之1，你就直接寫7同埋5嘅組合啦，中間變做減，就係分母擺前面 7x 減5，分母擺前面，所以個2擺前面 2x 正一寫-1，咁就將呢一條多項式咧，將佢因式分解咗噶啦。Miss， 係佢嗰個-5同-1邊度嚟噶？本身呢個答案係正數嚟嘅，所有我哋做因式分解嘅嘢咧，如果個答案係正數，我哋就會將佢寫成負數；如果個撳出嚟個計數機顯示係負數，我哋就寫正數。呢個係即係嗰個我哋要用嘅方法嚟嘅。咁我哋逢係因式分解，正就寫負，負就寫正，喺計數機個答案嗰度。計數機撳咗出嚟，其實計數機嗰個唔係因式分解嚟嘅，我哋偷雞我嚟用㗎咋。佢本身計數機入面嗰個 function 咧，即係 formula 01咧，唔係我嚟做因式分解，我哋偷嚟用嘅啫。所以係有少少巧妙地用嘅。佢撳咗出嚟係正數，我哋就寫負數；佢係負數，我哋就寫正數。所以你個答案唔會出現有個負嘅。即係你計數機入面個畫面唔會有個負，但係你就知道如果係正嘅話，我就要寫負喺中間；如果答案出咗嚟負嘅，我就會寫正。陣間 B 嗰題就會有咁嘅情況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試埋 B 嗰題。咁點樣計嗰個-5出嚟㗎？呢度咯，呢個5字咯，我就直接即係將個分子直接寫-5咯。呢個係1，我就寫-1。
明啦明啦。就係咁啦。其他人都係一樣啦。如果好似劉美君咁，都唔係好明嘅，咁你照開咪講，照問。我哋寧願初頭呢度慢少少，講慢少少，肯定所有同學都明晒，咁先係最重要嘅，得唔得？同埋你真係自己要試下撳下，同埋真係聽清楚點樣搞。OK， 暫時呢一 part 有冇人唔明嘅？我開埋個 chat room 先。如果你有咩，你可以喺個 chat room 嗰度講。chat room。我撳唔到 F 字頭嗰個掣。你可唔可以你撳唔到 F 字頭嗰陣，你部計數機係咪都係 FH 咪 FX50FH 嚟㗎？係咪都係呢個嚟㗎？ Yes， 一樣都係呢部。係啊。咁你上面呢個畫面呢度有冇其他嘢啊？除咗個 D 字之外，有冇其他嘢喺度啊？有 M 同埋 SD 啊。係啦，咁有 SD 就唔得嘅。咁點撳咧？撳呢個 Mode，呢個就係 Mode。睇到個畫面嘛 ？Mode， 跟住撳1 Mode， 跟住撳1，咁就冇咗 SD 個字啊，係咪啊？係。係啦，咁你而家就可以撳 Formula F 字頭嗰個啦 ，Formula 01啦。哦，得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OK，咁如果有其他同學都遇到咁嘅情況，唔好介意，你真係開咪問啦，或者喺 chat room 嗰度打啦，好冇？咁你要一齊上堂先得㗎，你唔好淨係開咗機掛咗機，咁我又唔熟悉你，我唔知道你有冇聽到，咁我哋就已經好快就去咗第二課啦。咁你呢課咁重要，我咪講過呢課好重要嘅，因為呢一課咧係等於成個中四、中五、中六都一定要用，每一課都會用翻呢個 Formula 01嘅，係不停咁樣撳 Formula 01，次次都要撳，一見到咁嘅款你就要撳 Formula 01㗎啦。咁所以你唔識撳咧，就係好唔着數㗎啦。你成個高中你都唔知做乜㗎啦。係咪？好嚟啦，咁我哋而家試第 B 個題咯喎。好，首先如果你頭先已經撳咗 Formula 01嘅，你撳多次等於佢就會問翻你 A 問號嘅。如果你頭先未撳嘅，或者你出咗去嘅 AC 咗，撳咗 AC 撳咗 on 嘅，咁咧你就要撳翻一次 Formula 01。OK， 令到佢問A 問號，咁你就打第一個數字落去。OK， 好，而家一齊撳啦嚇，先撳。Formula FMLA 01 Formula 01，撳完之後撳7等於2等於-9等於 OK， 撳晒之後，而家得唔得啊？阿超華而家 OK 未啊？都係撳唔到出嚟嘅。撳唔到 Formula 01係咪？你嘅意思係？係啊。咁你係咪上面都係有個畫面係寫住 SD 啊？上面係咪有個數字英文字母？你個計數機上面？有個 D，然後有個 REG。係啦，咁你就唔得噶啦。你有嗰啲嘢就唔得，你都係撳嗰個，撳翻 Mode 1 MODE 呢個。MODE， 跟住撳1 ，MODE 撳1，得唔得？就冇晒嗰啲嘢嘅應該。咁而家你先撳 Formula 01就得啦，應該。OK 啦。係嘛？係啦。OK， 咁其他人撳唔撳到啊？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？你撳咗計數機個答案係幾多？你打落去個 chat room 嗰度啊，嗰個 group chat 嗰度如果你撳咗出嚟嘅，你喺 group chat 嗰度打俾我一個答案。計數機出咗嗰2個答案係乜嘢答案啊？咁你可唔可以打俾我睇，等我知道你有撳到啊？好冇？我等你哋啊！你1好，跟住仲有咧，有2個答案啊嘛。你1逗號乜嘢啊？1-9/7好。其他人咧，你撳到乜嘢你都打出嚟俾我睇啊，好冇？或者你講俾我聽啊，你開咪話俾我聽啊。等我知道你係同緊我一齊嘅，唔係好戇居咁，我自己得我同幾條友喺度上堂咁樣嘅。好冇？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啊？或者打落去啊？景日唔該晒你啊！其他同學咧，如果一樣你都寫一樣，或者寫個 Y 字都好啊，或者係 S 一 same 啊，SAME 咁 same 或者一樣咁樣啦。
你喺個 chat room 有冇同學係唔識用 chat room 㗎？應該唔會啦，咁大個啦，你哋應該識撳㗎，係啦，超華唔該。好，其他同學都係聽緊我講嘢㗎，係咪？係啦，唔該晒曾遠傑 ，very good。好，撳咗先，你然後係啦，其他同學咧，黃樂兒，樂兒撳唔撳到啊？樂兒撳到。撳到，好好好，即係同緊我一齊嘅係咪？好好啊，我好驚成日咧，我自己一條友好戇居居喺自己喺度講嘢咁。好，其他人未習慣唔緊要啦，因為咧我同其他班同學上堂都係佢哋開晒咪嘅，好嘈嘅，但係我 OK 嘅。嘈之中，起碼佢哋答緊我嘢，同埋就算唔係佢哋成日都好慣啊，開咪閂咪就係答我嘢，同埋都會就算唔答我嗰啲都喺 chat room 嗰度打嘢。咁等我知道你係同緊我一齊嘅，如果唔係咧，好戇居咁我自己一條友咁樣，係咪？好啦，撳咗機，兩個答案分別咧就係1同埋9/7負嘅。好，咁我變翻答案出嚟咯。嗱，1我咪可以寫成1/1啊，咁諗啊。所以第一個答案就係括弧啊，加翻1x 正變負減1，記得要俾翻個 x 落去啊，因為我哋其實因式分解緊呢條多項式有 x 喺度噶嘛。如果 A 我寫翻 A，B 我寫翻 B 啦，當然係。好啦，然後第二個咧，開翻括弧，7擺前面 7x， 負9變正9，做完就係咁啦。一陣間要你哋做嘅嘢就係呢啲。睇到題目，我要因式分解，撳機，撳完機變翻兩個括弧出嚟。今日要講嘅嘢就係呢一樣嘢，利用計數機嗰個 Formula 01幫我哋去因式分解。今日要教嘅就係呢一樣嘢。如果你中意嘅時候，老師已經教咗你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你今堂直頭係當重溫啫嘛，係咪？如果你 Form 2嘅時候啊，都唔記得老師有冇講過嘅，唔緊要，今日學咗佢，因為呢樣嘢我哋嚟緊嘅成個高中都會用嘅。Formula 01你係成日都會用到嘅，所以我哋咧利用呢一兩堂真係撳熟佢，得唔得？好，答案就咁樣出。有冇同學唔明點解個答案會咁樣出，或者唔知道點樣咁樣出到嚟嘅？使唔使講多一次？要講多次。好，太明。好嗱，首先你計數機撳咗1，第一個答案，第二個係負9/7，係咪？好啦，1逢係所有就咁一個整數嘅咧，我哋加翻個1喺下邊啦，即係分母係1啫嘛。好啦，然後分母擺前面，加翻兩個括弧先。分母擺前面變做1x， 分子擺後邊，但係佢正我就寫負。跟住第二個括弧，分母擺前面寫7x， 減9變加9，正變負，負變正，咁就叫做做完。明唔明啊？超華？明啦明。好，其他同學有冇同學唔明要講多次 ？OK 嘛？欣順明唔明啊？欣順，欣順，老師，佢肚痛啊！哦，咁頭先答我嗰係邊個嚟㗎？跳得太快睇唔到添，邊個啊？係啊，Miss Lee，我係好似撳到1又2/7。你係1又2，哦，我知啊，啱啦，因為1又2/7係大份數嘛，係咪？咁你要將佢變做假份數先得㗎喎。咁點將佢變做假份數啊？睇先，等陣先，等我撳一撳，負9/負9/，咁係咪你又咁樣嘅？係咪？
好啦，咁然後咧，你睇畫面，我變咗咁樣啦，你應該係咪？好啦，咁你撳咩咧？撳 Shift，先撳 Shift， 跟住再撳 ABC， 咁咪會變咗做假分數噶啦。翻到學校我再教你，其實你計數機可以 set 做全部答案都係假分數嘅，一出就出假分數嘅。因為之前中三嗰班我有教嗰班，我已經幫佢哋 set 晒㗎。如果你未 set，我翻嚟學校先再教你點 set。但係而家你逢係見到佢大分數，你就撳 Shift， 再撳多次 ABC 就得噶啦。得唔得啊？係咪阿浩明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得啦，撳到啦。好。其他人咧？嗱，慢唔緊要㗎，我哋最緊要個個都識啫。OK 嘛？好，咁我哋去下一題咯喎。做多幾題，我哋呢題係做咗噶啦，唔好理佢。好，呢啲唔做嘅，我哋。咁我出翻去先個畫面 ，stop share。因為我頭先預備咗幾題噶啦，已經 share。未啊，媽咪仲做緊嘢啊。好，得啦。好，而家呢度咧有幾題？好，呢度第18題開始。18、19，做住幾題先。我哋而家好。如果你有你可以畫落去我個畫面㗎嘛都。如果你已經撳咗嘅，你試下將個答案，我淨係要個答案啫。因為我哋而家如果熟嘅話咧，直接用計數機，然後我嘅答案嘅意思係咁樣。譬如第一題，第18題，我嘅意思係話，請你直接寫咁樣俾我。如果你得嘅話，未得我哋一齊再嚟過，從頭嚟過，再嚟過。好，不如試多題先啦，就18題啦。我哋先撳機 Formula 01，然後試下撳咗個咩答案出嚟先。好，林思穎，你計數機開唔開到先？思穎，思穎。冇計數機咁梗係唔識啦，傻豬！你冇計數機，你就做唔到呢 part。你係冇帶屋企，冇帶翻屋企定係乜嘢啊？屋企冇計數機定係你冇攞過嚟咋？之前應該有啊。景日唔該你啊，你自己搞住先啊。景日我處理埋阿思穎先。思穎，你係冇帶翻屋企啊？即係喺屋企啊？即係喺學校啊？部計數機定係你冇計數機啊？答案係咪兩個都係負4號佛3，得一個答案啫？係咪啊？撳咗2次都係4號佛3，係咪啊？思穎，你答我啊！思穎，係啊，負4 over 3啊。好，第一個答案好。你咁試下嘗試寫個答案出嚟啊！咁啊，思穎放咗喺屋企，咁個計數機去邊啊？你話冇計數機喎，抄唔翻，係咪？係咪抄唔到出嚟？一日人唔喺屋企咯。哦，你個人唔喺屋企，我真係好白痴，我諗住啊，即係你，即係你出咗街係咪啊？阿思穎喺屋企度住。去咗 friend 度住。啊，有可能嘅，可能唔喺屋企，去咗第二度。係咯，係咪啊？思穎多種好啦。係啱。我自己就一心諗住啊，你上堂一定喺屋企啊，我自己咁諗嘅。好嗱，咁思穎聽我講，
你而家如果冇計數機喺身邊咧，你係做唔到噶，因為你都當然啦，你可以用十字雙乘法嘅，即係用翻初中嘅方法。但係我而家就係想你要快嘅方法，即刻你嚟緊 DSE 你都唔可能用咁多時間去做十字雙乘，咁你撳完機出嚟就已經係答案就最好啦咁啊嘛。好啦，跟住所以如果你而家冇計數機喺你身邊嘅，唔緊要。我錄低晒噶嘛呢個。阿妙君，你閂咗咪先。係唔該。好嗱，如果你真係冇嘅話，唔緊要。我而家呢段嘢，你翻屋企再聽多次，你咪飛嚟聽咯。總之就係你知道邊個畫面係我講緊呢個十字雙乘法噶嘛。咁你就攞翻抄翻部計數機出嚟，然後真係自己試下撳一撳。聽我講完之後再撳。今日我俾嘅功課 MC 啫，雖然你唔好亂剔啊，你都係撳一次計數機先至揾翻個答案出嚟嘅。咁你咪明咗佢咯。真係唔明嘅唔緊要，一陣間阿榮欣會幫我開個 WhatsApp group 噶嘛。咁你會有我個電話號碼噶啦嘛。咁你到時再 WhatsApp我再教你。OK， 咁。只要你唔放棄，你肯學嘅話，我用咩任何方法都可以幫到你嘅，得唔得？好，咁思榮 O 唔 OK？咁樣暫時咁樣先，好冇？思榮 OK， 好 ，very good。好嗱，其他同學咧，我知道你撳咗個答案咧，就係得一個啫。正我哋呢一題係-4/3，係咪？好啦，得一個，即係佢重複咗2次。好核突啊啲字，因為我吊住支筆嚟寫。重複答案2次嘅，咁你一陣間個答案咧就有2次方出現，即係佢2個括弧都係同一樣嘅嘢。好啦，咁啊，但係我哋習慣2個括弧噶嘛，係咪？既然佢重複答案，分母擺前面 3x， 分子擺後面加變減減變加4。咦，2個答案都一樣喎，即係一樣啦，但係我哋唔會咁寫嘅，我哋會點寫呢？ 3x 加4嘅2次方，所以一開始見到佢有重複答案呢，你直接寫個2次方喺度就得噶啦。OK， 逢係個答案2個都一樣嘅時候，請你將佢寫做2次方，咁就得啦。OK， 嚟緊嗰幾題都係類似嘅嘢嚟噶。第19題有同學我知道咧朱已經做緊噶啦。19可唔可以揾同學幫我用支筆或者用你嘅手指寫個答案俾我？啊，不過我寫得太細，可能你未必寫到，你自己寫。1/4咁答案呢？答案點寫出嚟啊？竟然可唔可以寫喺我個畫面？你寫唔寫到啊？你手指有冇咁幼？或者你打落去咧，括弧幾多咁樣咯？欣純翻嚟未啊？欣純係啦，照顧啦，唔緊要啦，唔寫落去嗰題都得噶，總之寫到個答案俾我得啦。欣純翻嚟未啊？欣純，好 ，X 去咗邊啊？景日冇咗 X 就唔係答案噶啦。唔係你嚟噶哦，邊個嚟噶？好，唔緊要，邊個都好，照寫係啦。4x， 哎，靚咁多啲字，加2次得啦。如果係一樣，你直接唔使寫第一步，直接加2次就得啦。擦嗰個咪得咯，咁快垃圾桶你用擦膠擦都得啦。嗰個係啦，啱啦，啱啦。第19題就係咁啦，即係如果我其實呢個步驟咧。可以唔使寫 skip 咗佢，我哋要快啊！因為高中咧，我哋點解用計數機啫？就係想快啲得到個答案啊嘛，係咪？好啊，4x 減1嘅2次 ，very good。好，有冇同學做唔到㗎？因為我哋撳咗出嚟嘅答案係1/4，
分母擺前面加 x，4x， 正一變負一減一，兩個答案一樣，所以二次方。OK， 好，咁咧而家仲有5分鐘，咁我開始點名叫人做咯喎，好冇？嗱，李恩順係咪唔喺度？恩順係咪唔喺度？死啦你，咁樣我當唔當你上咗堂啊？衰嘢，去咗邊啊？唉，好，第20題嗱，個個都要撳，跟住我點名嗌你俾個答案我啊吓，撳咗未？好，嚟啦，就係佩妍啦。哦，浩明你想答啊？浩明啦，頭先寫嗰個係咪浩明嚟噶？咁寫藍色呢個呢題係咪浩明嚟噶？唔係我，唔係我，係我，係你係邊個啊？你你講福友，我福優，好唔該。咁好啦，咁好啦，咁就浩明答啦。浩明，你撳咗出嚟係-2/3，咁個答案係你講又得，你寫又得，打又得。括弧3x 加2生括號2次。哎呀，啱晒，好嘢，啱啦。3x 加2生括號2次方，啱啦。好好啊，好好啊。咁我希望其他同學都 OK 啦。其實今日就係教呢樣嘢啫。睇到題目要因式分解，嗱，睇住佢一定係因式分解，我哋先教啊。然後撳機。撳完機，我要識睇答案，將個答案其實我講一次啊，其實而家係偷雞撳嘅意思，即係話咧，本身呢個 formula01唔係課我哋因式分解嘅，不過我哋偷嚟用嘅啫。咁啱佢都用到，點解會用到咧？稍後我會解釋俾你聽點解會用到，因為學完呢啲課你就知道點解。啱啦，景日唔該，你答案啱。好啦，咁咧就我哋偷嚟用嘅啫，偷嚟用都要識得技巧先偷到噶。咁今日就教咗你呢個技巧。點樣偷到個 formula01 幫我哋去因式分解咧？今日就係教到呢一樣嘢啦。咁一陣間咧，做咩超話點啊？你點一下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得唔得？冇嘢，撳錯咗。好，因為咧我成日好驚咧，我答遲咗你哋咧，一陣間你唔知道做乜嘢。好，咁我哋今堂嘅最後一題，撳埋呢個就得啦。我揾多一個同學。頭先係冇講嘢嘅，又唔知得唔得嘅。曉琳啦，曉琳有冇答過嘢㗎？頭先冇啊，係嘛？冇。咁你識唔識撳啊 ？O 唔 OK 啊 OK 啊。Oh very good。咁你而家撳埋俾埋個答案我啊。好。慢慢等你，唔急。哇，咁靚嘅呢啲字，你用筆定係用咩㗎？用手指㗎？用手指。哇，通常我手指畫到好巨大㗎嘛。好，啱啦，唔該晒。1x 減6嗰1可以寫唔寫都得，寫咗冇錯嘅。但係通常其實我哋好少會寫個1x 嘅。頭先我頭先嗰題我示範俾你睇，我即係驚你唔知道有個1喺度啫。咁所以通常我哋會寫 x 減6嘅2次嘅，咁就 OK。但係你寫1x 都冇錯，都唔會扣你分，唔會扣你分嘅。OK， 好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今堂講咗呢堆嘢啦，一陣間晏少少啦，唔使急嘅，好晏添，因為我而家準備要上第二堂啦。咁好晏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開咗個 Google Classroom 啦。咁你幫我邊個打俾我？寶榮打俾我。陣間上堂嗰個同學打俾我，你等下，唔好意思。喂，係啊，點啊？做咩啊？你要去覆診啊？去咩啊？哦，你快啲落去睇啊！好 ，OK， 好，拜拜。好，咁咧就一陣間我會出幾題 MC， 就俾埋答案你啦。咁你撳完，跟住揀翻個答案就得噶啦，幾題啫。咁你今日就係做呢啲啦，好唔好？咁有冇嘢想問啊？冇。
OK 嘛？識嘛？明嘛？今日嗰啲明晒。明啊！好 very good 啊！好，咁我哋 keep 住咁咯喎，即係上堂你最好多啲答我嘢，咁我先知道，即係先知道自己唔係傻仔啊嘛，即係傻仔先自己同自己講嘅係咪？咁係你哋令到我唔好變傻仔啊，唔係傻婆啊。OK，好，咁聽日咪下堂再見啦。OK，咁晏少少你先搞個功課啦，好冇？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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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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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